啊，小瑩姐姐，我依家瞓唔着啊，有件事咧，我噏緊心入邊好耐噶啦，我就想上嚟同你講下。咩事啊？我家公啊，佢親大佬啊，佢同我家公咧自細感情好鬼好噶，佢屋企就住喺我哋屋企隔離嘅啫嘛。咁咧，我兩個仔啊，嗌佢，我跟我兩個仔嗌佢伯公嘅。今日我上嚟想同你講啊，我呢個大伯啊，原先有兩個仔嘅知嘛。佢大仔咧就18歲嗰陣咧就白血病冇咗嘅，後尾咧個細仔啊娶咗嗰啲廣西山妹啊，呢個撈妹咧嘅腳頭好唔好噶？湊翻嚟第2年啊，我大伯娘啊，即係我老公大伯個老婆啊，就得絕症死鬼埋啊！後尾咧個撈妹有咗啊，就淨係生咗個女。我老公嘅大伯啊，一直都想要個慈姑定嘅。所以個男孫啊，所以佢睇住我兩個仔呢，佢好鬼中意嘅，成日走嚟我屋企啊，冇我兩個仔嘅，你知嘛？我知。係啊，你唔知道啊，嗰個死撈妹啊，真係啊，腳頭好冇，好鬼湯豬燉嘅佢。嗱，佢自從生咗個女，佢隻肚一直都冇脹過啊，一直咧就得個女啊，燉唔出第二件嘅。咁你知啦，我大伯啊，好鬼恨男孫噶嘛。你話佢個女人福唔福薄啊？生極都生唔出。唔係啊，姐姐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，你屋企係咪住喺榕樹頭嘅？唔係，不過哎呀，我哋農村啲婆乸仔有啲嘢講開就講啫。啊，我未講完啊，你冇知啊，真係個好冇陰功啊！我大伯公，佢啊，咁咪做個細仔嘅。5年前啊，個細仔又出車禍死鬼埋啊，俾佢老婆啊嚇死嘅。係咯。係咪啊？你睇下係咪啊？佢死廣西妹啊，嚇死自己嘅婆婆啊，即係佢奶奶啊，又嚇死埋自己老公啊！咁我大伯公咪嬲地就趕鬼咗個扯咯，即係佢兩母女啊趕扯啊，就當時就話嘅嗱，我老公咧就第時負責養我呢個大伯公嘅，我老公佢本身有2兄弟噶嘛，咁我老爺話我老公就照顧大伯公，咁咧我大伯我自己我老公嘅大佬啊就照顧我老爺咁噶嘛，係咪？咁咧。依家你知唔知啊？我3年前我生咗2個仔之後咧，就我身體開始唔係幾好啦。咁我老公咧就為咗生活啦，為咗頭家咁啊出外地打工啦。我老公佢大伯唔知做乜鬼中鬼咗風啊！咁我哋咪帶佢睇咯。但係之後咧，佢又嫌我哋喎。照顧到佢唔係幾好啊！咁我老公去咗外地，咁我老爺又老日，我大伯啊，佢係出面做生意噶嘛，咁啊剩低我自己生咗2個仔，我自己嘅身體又唔係幾好啊，咁啊唔係話日日同佢沖涼咯，咁咪嫌咯，話我哋照顧得佢唔好啊，咁咧佢又唔知點樣講話我哋咁樣，我咪同佢撐咗幾句咯。佢之後就叫我哋唔好再理佢啊！暫停一下，打斷一下，因為姐姐你講嘢唔使講得咁急啊！你上嚟訴求話你瞓唔着，咁你食粒安眠藥啊？唔該你。哎呀，食嗰啲邊有益㗎？咁你瞓唔着啊嘛？你未知我仲未講完啦，佢唔係就係呢啲咁嘅嘢啊，仲有好多嘢嘅你冇知。嗱，佢村委介入佢個女人啦，即係佢個廣西山妹啊。嗱，你講，佢唔知邊度打聽到我大伯中風啊，佢帶埋佢個女翻嚟啊，翻嚟住啊，話要照顧個大伯公啊。陰公嚇死咁多個人都未嚇死你，真係話咁嘅口。你個阿姨。你個阿姨你得罪晒廣西人，有咩廣西人又死三妹，廣西死廣西，你邊度㗎？咁我唔知其他三妹點樣，我就係知我呢個大伯佢個新抱就係咁嘅樣。真係覺得你好冇素質啊！講嘢你都唔好喺邊啦，你想貪人啲錢啫嘛。講到尾講咁耐講咁多廢話，你都係想要你嘅身家。咁我應承咗，第時我老公照顧佢，佢間屋咧就俾我老公噶嘛。乜廣西全部係三妹㗎？你講埋真係頂你咁傻，從來冇連線上嚟，我從來好少連嘅你。我講埋呢句我就覺得你好有問題。我真係笑嘢。嗱咁啦，你係咪驚佢搬？停一下先咧，你係咪驚佢搬翻嚟嚇死你啫？
唔係啊，我驚黑死埋我大伯啊！你知唔啊？佢個女人啊，哎呀，好姣婆噶。嗱，咁我咪唔係成日同佢沖涼，因為我自己係女人，我又唔係好方便同我大伯沖啦。咁我老爺身體又老啦，佢就搬唔喐我大伯。我大伯咧就有啲肥嘅。咁咧嗰個女人啊，你知唔知？佢推住嗰啲兩隻碌嗰啲凳啊，就推咗個大伯公走去廁所度同佢沖涼，幫我大伯沖啊咁樣。嗰女人件衫都濕晒透㗎，嗰個姣婆連自己加工都想乜嘢啊？你噏啫啊，姐姐，你肯定你噏嘅，我估計係啦。你咁你都我老公你翻嚟同我講嘅，我老公翻嚟同我吹枕頭風講嘅，哎呀你睇實嗰個人啊，你上啲新聞大公你都識佢啊，所以佢咁大意見啊。係啊，我懷疑係啊，之前我阿個大伯行得㗎，陳姐佢肯定唔買佢叫咩㗎？佢新抱，佢新抱而家仲大利咁樣帶個男人翻村嚟，翻去村度啊，帶翻屋企搞嘢啊！第二你知唔知咪啊？第二咪，你好趕時間咩？趕住投胎咩？講咁快，慢慢講。哎呀，講咁鬼快，你都唔知道，咁你慢慢反應慢講。啫。你講，你知唔知啊？嗰個姣婆啊，就同人哋講啊，佢搬唔喐我大伯，揾個男護工過嚟。係啊，咁外面明講係男護工啊，你知唔知？我有時候半夜聽到佢間房係喺我哋對窗噶嘛，我聽到佢哋咿咿呀呀噶喺度啊，同嗰個男人。你肯定中傷人哋嘅姐姐。你嗌嚟聽下。你唔好話邊個聽下？唔好啊！你肯定中傷人哋嘅，我老實講，阿姐姐。你住海邊你樣樣你都搞到咁清楚，連阿姨呢個福中咗風嘅，你有咩理由係咪住海邊㗎？你有幾管人哋啊？管得咁闊啊？你係咪住海邊㗎你啊？又要管人哋，又要屈人哋啊！發覺你啊，你唔係個咩好人啊你？你聽我講埋先，咁你講埋佢啦。嗱，我大伯睇佢女人啊，姣唔姣啊？揾個咁嘅陌生男人翻屋企搞屌嘢係嘛？半夜俾我哋聽到，咁明明個屋企有細路女啊，有個老嘢喺度噶嘛，邊有咁淫蕩噶？有未見過咁淫蕩嘅女人啊？嗱，咁樣，你同你老公乜嘢嘅時候，咁你哋淫唔淫蕩，你哋都有小朋友噶喎。咁我哋係合法噶，佢嗰隻係街外執翻嚟。咁你理得人哋係咪合法？唔係佢合唔合法？咁佢係咪死咗老公？佢係咪單身？佢係咪喪偶？咁佢帶個男朋友翻屋企係咪正常？個嘢男人榕樹頭情報人1號，你講啦。啱啊，真係講得啱啊，小燕你真係講得啱啊。你講啦，榕樹頭情報人。你帶個男人翻嚟當住自己老爺面係咪啊？當住自己嘅女面，點當住自己嘅女面呢？佢會行開噶嘛？咁你自己嗱，咁你有頭家，你有老公，你唔會當住你個女、你個仔面噶。佢識得行入房噶嘛，姐姐。呢個姐姐啲仔女幾大個啊？我點知？我仔唔係好大啊，讀小學。我兩個啊，佢個姣婆一個都生唔出。嗱，咁人哋咪生咗個女啊！嗱，而家啦，仲有幾個位直播間啊，凡係廣西嗰啲走過嚟鬧佢，好啦，我出宵夜啦，拜拜。